新人透視有阿齋 Sir 喺度啊，就講唔 Q 種詞嘅而家，唉散㗎啦。我哋上一集都係講唔 Q 種詞，真係中曬。嗰陣時我主要係鬧民主黨點解你會唔參加，我都希望你參加啊。點知一個禮拜落台就好似大家都變咗散曬咯，散局或者敗局咁。是不是而家唔係主相對嚟講係公民黨係一路都 consistent， 但係有另外嗰兩個黨就唔知道自己又搞緊乜咁樣。點解會咁亂嘅咧？係咪大家出招嘅時候都亂曬龍咧？由day one開始 ，from the day one 都已經埋下咗滅亡嘅種子啊！已經係啦，嗱第一日咧，我就覺得一開始咧我都同情社民連嘅。你話冇同民主派傾咧，又假嘅。因為他有一個在香港 club 嗰個會，咁啊長毛就拎出嚟，然之後俾阿飛哥李鵬飛咧篤出嚟，就篤出嚟啊嘛，然之後指責佢咩白痴戇居定之類之類嘅嘢啊嘛。咁但係之後咧又唔知點解就講咗社民連咧就冇同人傾，我其實又傾咗嘅，你傾得唔夠細緻啫嘛。咁啊大家就將成件事就冚咗落社民連都不易啦。嗱當然個過程我又唔知啦，我嗰啲又冇資格知咁 detail 啊嘛，我啲咁嘅位置嘅人。好啦，跟住喺你。打嚟打去啦，當然我哋即係所謂民主黨嗰邊咧，又用新加坡例子啊，23條嘅例子啊，咁大家當然好多民主派嘅朋友咧都係好恐慌啦，咁我哋真係驚噶嘛，咁但係原來咧細心睇翻新加坡歷史，我唔睇新加坡歷史，我都要拆翻嚟睇咧，原來又唔係講緊嗰回事喎，嗰個歷史嘅類比好多問題係唔同嘅，譬如嗰個法制嘅健全性啦，嗰個反對黨當時佢係直情除了退出那個辭職之外呢，還要是杯葛個選舉不玩啦，跟住佢裏面嗰種嘅各種嘅內鬥啦，同埋嗰個民主運動根本就唔似香港咁成熟，同埋經過咁多次嘅選舉嘅洗禮啦。咁呢個咧係嗰種客觀條件，靠客，即係客觀條件咧不足以話俾你聽。嗱，跟住好似新加坡咁樣，唔係咁啦。即係我哋即係有即係阿齋上喺度啦，唔敢認叻啦。即係從讀歷史嘅角度又唔係咁樣擺上去睇。第二，你講23條，超你23條。老實講，你都使乜三分一通過啫？你一半就 OK 啦嘛。咁嗰次嗱，譬如阿華叔啦，即係我好尊敬華叔，但係嗱，佢講個説話又唔係完全正確喎。佢話50萬上街遊行，政府都唔理你啦，咁樣係政府唔理你，不過田北俊理你啊嘛。田北俊因為你見到50萬大遊行要縮，老實講，見到50萬人即刻政府事實上亦都縮啦，個23條即刻收翻啦，係咪先？即係令即係嗰個連鎖關係。去到50萬，到田北俊，到政府都要考慮啦，跟住就腳痛落台。咁你點解話人民嘅力量嗰50萬唔理你咧？一定要逼使到一啲嘢啊！而家華叔話1月1日去遊行咯，係啊，咁啊，相信法係啦。咁跟住阿齋 Sir， 嗱，我講民主黨，你又退一黨啦，社民連，你又講社民連出招，點出發啦？掉得中唔中啦？即係其實我想一併講嘅，即係我覺得問題又唔係淨係。在某一個黨度啱啊，其實係大家那個所謂 interaction 咧，都有好多問題出嘅。咁咧就其實呢啲問題睇翻轉頭咧，就本來應該可以避免嘅。但係咧，點解會避免唔到嗰個先係深層啲嘅問題？係啊。嗱，咁當然我希望個目的咧，就唔係即係而家係追究嗰啲，而係話咧向前望。其實你點樣可以做好一樣嘢？其實你真係真心去做好一樣嘢咧，你係要即係用即係中國傳統儒家講嗰種，即係你係要用誠懇，所謂以誠栽今明啊，用誠懇嚟到栽種今天同明天。咁你而家咁樣睇翻咧，首先你睇到民主黨或者其他民主派咧係好冇誠意嘅，有啲就點樣樣咧，就係社民連拋一個概念出嚟，你哋就唔使諗噶啦。你拋嘅你講曬，你唔講個問題喺你度，係咪啊？呢啲咁樣咧。就梗係差唔多叫無賴的説法，係嘛？你自己唔係民主咩？係嘛？你嗰啲咁嘅新加坡例，你今日先去諗咩？你應該係早8月嘅時候已經去研究噶嘛？拜就貪你而家已經發現唔可以用噶嘛？唔會而家突然間用，然後報紙都幫你抄出嚟，咁即係你自己都抄都未抄過，嗱呢個就好肉酸。咁但係當然翻翻轉頭，社民連當時。抛完个题目之后，有冇真系做过教育？有冇真系做过讨论咧？又系的确冇嘅。系啊，咁啊，即系鄙人自己都有一部分责任要负嘅，系咪啊？即系嗰阵时，究竟抛完嗰啲嘢之后，我哋点样样去将嗰啲信息通过唔同渠道发放出嚟？其实我哋中间都尝试过做，但系有好多掣肘，结果我哋做唔到，系嘛？直到后来咧出一个说帖，咁个说帖一弹出嚟，
咁但係問題你亦都知道香港嘅民主有個困難，就係傳媒唔會幫你合作，傳媒已經係被中和嘅啦，佢唔會幫你將社民連全個雪帖由頭到尾登出嚟噶嘛。嗱，就算登咗出嚟，你問我由嗰個雪帖到而家，我都發覺我有嘢轉咗，有嘢要改，有嘢要修改，有嘢要重新細緻諗。突然間你彈個新加坡出嚟，我又要回應，呢啲嘢全部都冇做。咁即係我話香港所有咁多政黨都冇思考。冇思考個問題落去，然後咧冇真係去仔細研究，然後咧通過一啲至少係你對你自己黨員可以發放信息嘅渠道，去發放俾自己嘅黨員，所以黨員都冇教育咯，仲何況出邊街？如果你黨員有教育，你要求黨員好似教會傳福音咁，嗱101啦，唔好話你多啦，或者102，你一個人咧將呢個信息同兩個人講，又每一個月兩個啊，至少。或者每一個禮拜兩個啊，滲透咗佢啊！由而家到而家為止，成個社會知道五區總辭、明白嗰個意義嘅人就已經多咗三四倍啦。理論上點會搞到而家個局面，大家仲係盲頭烏蠅咁，就喺度拗頭咧？咁你唔鬧得民眾拗頭嘅，因為你三個黨都冇做教育嘛，所以呢個咪就係頭先我哋講嘅教育工程嘅問題咯。咁啊，原來佢係好多政黨其實都係。即係做緊一種非審議式民主嘅方法掉落去，因為我哋而家驚嘅就係話咧，香港過去呢二十年咧，政黨太即係我有個學者朋友咁形容，因為你太容易，你坐喺度，你瞓喺度，你都可以選，好似人哋嗰陣時笑阿鄭家富一樣，佢根本上咪真係瞓喺度選噶嚇，好似俾人咁笑嘅至少。好啦，你瞓喺度選咧，你就不思進取，你唔做嘢嘅，你開始懶係咪啊？十年前我有鄭家富出道嘅時候，我見到佢。做嘢喎，而家我真係見唔到佢做嘢喎。你俾個理由，俾個説法。好啦，嗱，而家你唔做嘢咧，於是乎咧，就其他人就真係分錢分貨，佢受唔到你嘢嘅。咁而家我哋咪自食其果咯。周 Sir， 我覺得咁嘅，佢其實佢哋唔可以用個懶字去形容佢，只不過咧嗰個政治意識咧越嚟越弱。你話佢勤唔勤力，我會覺得佢哋好多好勤力，因為佢要服應喺個制度底下嗰種嘅選舉咧。佢個腦冇喐咯，佢個身體喐咯。係啦，即係嗰啲中咗嗰種議會毒啊！如果你咁講咧，亦都啱嘅。議會毒呢樣嘢咧就有啲悲哀嘅，即係話咧我哋點解會咧？即係嗰班連自己所謂泛民嘅領袖，佢自己要中議會毒咧？有幾個特別原因，我哋要思考。一個就係佢哋太慣傳媒。即係佢哋咧就慣咗走去做傳媒人，即係我攞到個生筆講到句嘢，後邊係空嘅，後邊我唔需要有實質任何嘢去支撐嘅，係啊，我個口咧講到七情上面，但係實際上我嗰樣嘢我唔做嘅，我平時唔做嘅嗱，呢個第一種。第二種咧就係香港的確係一個冇民主洗禮過嘅地方，包括你啲議員本身喺長期嘅呢種差唔多叫做阿爺俾敗鑊飯食你食嘅咁樣嘅議會裏邊，又冇嘢做到嘅時候咧，你慢慢會迷失方向嘅。咁呢一個本身咧，如果用翻基督徒嘅講法，就是你要經常翻嚟退休嘅，你經常翻去讀經祈禱，你先至可以 refresh 你嘅人嘅。即係話咧，呢班人咧，其實間中就要走出去出國研究訪問一下，同人哋外國嗰啲民主。太交流下，你點樣搞民主嘅咧？你睇下咧，過去呢十年咧，佢哋係每個七月閃咗去旅行，但就唔係去同人哋交流。有噶，其實有噶。我知長毛有啊，長毛有特登去菲律賓睇埋人哋 finding mission 咧。民主黨都有，但係問題咧唔係去咗咁簡單咯。而你去完之後，你肯唔肯繼續去盡心落去？係啊，仲有你要將你。學到的經驗拿回來講給人聽分享的嘛，那個過程 是 consolidate 你鞏固你自己明白什麼民主嘛。 我講一個小小的秘密啦，小小秘密啦，其實沒所謂的，這個我去看，即所謂跟民主黨去看選舉看很多，台灣去最多啦，那每次呢大家回來要討論，可能最多討論是文宣文怎麼設計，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形而無實咯，而係裏邊嘅餡咧，嗰種論述啦，嗰啲人點樣做 presentation 啊？其實你化妝啊，最緊要政治化妝啦，就係講化妝嗰層啦，講 PR 咯，呢個咪成個香港嘅問題咯。係啦，咁樣其實就算係你唔好嗱，對唔住，我唔係話民主黨噶，其實個個政黨都係對唔住。即係得罪講句啦，不過唔關事。社民連咪一鬼樣，即係花招咯，得啲唔使怕得罪我哋，即係咯。咁即係或者話變成一個俱樂部，係啦，啲選舉俱樂部，教會一樣。民建聯就仲差，做都唔使做，哦、因為佢就擺到明就係我就係咁噶啦，你吹下。但係你民建聯自己都好大危機㗎，你而家咁樣，你諗下，你呢、這個特別你呢個陳克勤呢啲點擔大任啫？佢使乜擔大任啫？爛泥扶唔上壁嘅一個阿斗嚟㗎，係咪？係太子黨嘛。
又是一些無能太之黨。六四黃金定律，四成永遠不知點解一樣有，不做又係咁，唔知噏乜嘢又係有咁嘅票。不是啊，使乜？係啊，所以你又成個香港喺政治方面二十年。好少的進步，係嘛？甚至冇。你崩啲水落嗰啲政黨度，跟住你幫啲人揾到份工，嗰啲咪投你一票咯。而家派月餅啊，派乜嘢咁啫嘛？成個社會文化咪就係咁咯，墮落咯，係嘛？咁有咩出路啊？你話啦，呢個出路咧，因為時間限制底下啦，即係只有下一集有機會再講。好，好啊。